邊度唔舒服啊？而家可能我做工作冇話，覺得係多啲兩邊控喺度，佢變咗兩邊咯，即係你做咩做到咁辛苦？咁吊單槓咁啊，吊得多就咁吊，依家我又或者你呢排先吊單槓，咪吊咗好耐咧？即係我日日都有吊喎，即係一日吊可能3次到，一早、中午、晚。你吊單槓嗰時痛唔痛嘅？即係前一陣先呢度我都要控喎，呢度兩邊咯。我怕你整傷啊！你始終到一定嘅年紀，你動作唔可以太大噶喎。你家下係咪呢度痛？兩邊。兩邊啊？係啊。都範圍比較大啲係嘛？呢邊控咗呢邊。你家下坐喺度唔喐，佢痛唔痛嘅？佢唔喐，佢冇咩痛痛㗎。咁冇計咁。咁啊都唔得啦。即係話你夜晚瞓喺度咧，轉變啊咩咧都可以。即係轉變啲可以嚇。都幾日係嘛？冇好耐係嘛？即係控咗3日都係3日啫。冇所謂啫。你可能你做嗰啲動作做得唔啱，係嘛？做得唔啱，可能將嗰啲筋膜啊或者嗰啲韌帶啊肌肉啊要少少拉傷。可能你暫時呢幾日先唔好做住先。我諗住要針灸啊，得唔得咧？唔好針灸嘅啦，用嗰個我哋用個衝擊波嘅，放鬆嗰啲肌肉啊，增加嗰啲循環噶嘛。就係用嗰啲熱敷啊，中藥包敷敷佢就得啦。